日咧同大家講一套劇啊，冇錯啊，呢個咧《Adolescence》混沌少年時。嗱，呢套劇咧係喺 Netflix 上映咁，所以你話會唔會講一套劇係會即係冇咁多人睇過咁？但係我相信而家咧就我諗大部分人咧喺屋企睇 Netflix 呢個平台仲多過入戲院咁，所以我諗相信都會好多人睇過。咁特別呢套劇近來好 hit 啊，好 hit，因為咧佢哋覺得即係。喺呢個期間，突然之間有套神劇啊，都係相當神劇出現咗啦。咁啊，所以我都分享下我嘅睇法咁樣啊。嗱，呢套劇咧就係一套英劇嚟嘅，即係英國製作劇嚟嘅。咁啊，我諗一講到英劇咧，大家會同呢個美劇會有少少嘅期望唔同，因為大家都知道，即係美劇嚟講咧，就一向嚟講咧就比較多啲即係商業化啲，始終都係。咁啊，英劇唔同，英劇我諗大家都見到佢會有英女王傳啦，會有唐頓莊園啦，即係呢啲係比較。就算係一個個人傳記嘅電影咧，佢都唔係咁偏向一個商業元素，即係佢會覺得係一個心理描寫多少少，即係包括呢次《混沌少年時》咧，《Adolescence》咧就係一個咧，佢哋如果去貼佢嘅題材咧，就係一個叫做犯罪心理劇啊，咁啊特別係去咗呢一個青少年嗰度嘅。咁呢個劇咁佢點解會覺得係咁神劇咧？即係好多人去覺得好神劇。一嚟第一就係我所講啦，就算香港有個現象出現之後咧。就而家嗰種即係以前泛英雄化嗰種類型咧，突然之間大家唔係好喜歡，即係已經唔係咁中意睇呢啲咁嘅好有英雄感嘅警匪片啊，更加唔好講嗰啲超級英雄片啊，即係呢種好似有少少滑落嘅一個姿態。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周期性嘅，即係其實永遠都係咁，即係你睇翻成個電影史咧，有陣時候會大家都會即係某類型嘅電影多得滯咧，你有少少厭倦。咁啊，所以而家呢排興咗呢啲啊，就係我哋所謂嘅。比較貼地啲、現實性啲嘅，甚至係關乎我哋嘅生命生活多啲題材嘅電影咁啊。但可能你到咁上下，你都會即係對啲嘢有可能有厭翻少少。因為特別一樣嘢就係你太貼地，可能嘅話咧，其實有陣時我成日都會講咧，呢種類型咧唔係咁容易重複嘅。咁啊，當然呢個《混沌少年時》咧就係亦都好相似咧，即係一套英劇。佢講緊嘅就係一個13歲嘅細路仔，講緊係，即係我啱啱介乎咗係一個小朋友同呢個青少年嘅中間期嚇。咁其實一般嚟講，對我哋嚟講認識嚟講咧，呢個年紀嘅小朋友咧，即係雖然佢冇去到即係8歲樓下咁純真啦嚇，咁啊，但係亦都唔會好似踏入叛逆期咁難搞啦。但係偏偏佢發生咗一單謀殺案。咁但係呢個劇咧，其實咧就唔係去追尋兇手，唔係呢樣嘢，即係佢會開宗明義話俾你聽咧，其實嗰個兇手的而且確係呢個13歲嘅年輕人。佢呢個劇咧更加探討咧背後嗰件事情，即係點解一個13歲嘅年輕人會殺咗一個同年紀嘅人嘅細路仔咧？而背後究竟我哋大人係嗰個去理解呢件事情係點樣理解咧？咦，佢所謂嘅震撼性係嚟自呢度嚟嘅，個震撼性嚟呢度嚟。咁樣樣咧，呢件咧並不是一件真人真事嚟嘅，咁即係製作團隊都講咗咧。但係當然而家喺英國，咁當然唔好講係美國啊，或者呢啲歐洲國家嚇，即係歐美國家都好多即係年輕人嚇用呢個武器去犯罪嘅一啲案件，即係佢已經唔限於呢個語言嘅暴力嘅，即係唔係話呢個學員嗰個霸凌事件、欺凌事件唔係咁簡單，即係唔係因為如果你校園嘅欺凌事件好多時咧都係佢會可能會牽涉打啦，有啲虐打啦，但係好多時候都會係語言，即係語言暴力嚟嘅。但係而家去到殺人喎，究竟咩回事咧？咁所以呢件事嘅最震撼嘅地方咧，即係特別喺英國人睇嚟嘅呢個英劇咧，佢哋好即係好呢個感同身受嗰樣嘢嗰個感受就係話，原來佢哋一直以為佢哋好理解、好明白嘅嗰個小朋友，自己個兒子或者個仔女。佢一路以為我哋用一個好嘅方式去相處，一路都好有溝通，一路好明白，一路佢哋大家都以為好理解緊嗰個仔個女做緊咩嘢。turn out 原來唔係，佢哋原來係即係活在自己嘅童話裏邊，定係即係大人覺得自己喂，原來我係活在自己童話裏邊，即係完全其實原來個細路仔世界咧，我係丁點兒也不知道，即係呢啲咪對佢哋最大震撼嚟嘅，即係更加唔知道。佢哋嗰個即係小朋友咧，原來咧，甚至喺 WhatsApp 裏邊嗰啲 emoji，即係嗰啲咁嘅符號，唔同顏色都會有唔同嘅代表性。即係你有冇諗過呢樣嘢？譬如我去覆人咁樣樣，即係你覆一個多謝，覆一個心咁樣樣，你咪抽到邊個咯？
即係原來去到咁極致呢一個紅色心心、一個橙色心心、一個黃色心心，都有唔同嘅 meaning， 都有唔同嘅意義一邊嚟嘅。你知唔知咧嚇？咁理解唔知，因為我都唔知。可能有啲貼近啲小朋友嘅會知，就包括佢哋嘅特別嘅語言，我哋完全唔知原來。咁所以裏邊嗰個劇咧喺入邊咧，佢對所有嗰啲大人牽涉裏邊咧，包括嗰個查案嘅警察，包括嗰個鑑證科嗰個心理評估專家，包括佢哋爸爸媽媽，都震來好 shocking、好震撼嘅影響。因為原來發覺佢通過去審問呢個小朋友嘅時候咧，原來佢哋先至發覺自己係咁無知。即係其實邊個天真咧？你喺度劇裏面發覺咧，天真嗰個唔係小朋友，係我哋啲大人啊！呢個係即係佢成個劇嗰個最基本嗰樣嘢啦，最基本樣嘢啦嚇。我但係成日都話，喂，你淨係一個題材係唔夠，即係話你個題材係一個其中嘅元素。咁你一個神劇，你一定要做得到一樣嘢就係咧，包括你講古仔嗰個方式，都要有呢啲元素喺度，即係佢都有一個神嘅元素，即係包括即係好簡單呢，都有一個影視劇，咁即係佢一定要利用到電影語言啦，或者一個影視上邊一個叫 form， 我哋叫佢形式上邊，即係講古仔上邊，佢都有一個震撼之處啊，咁佢先至可以令到你去即係覺得佢係真正嘅神劇嘅。好啦，咁呢樣嘢佢喺邊度嚟咧？佢個 form 係點樣咧？咁啊佢幾聰明喎，今次嚇。呢套劇唔長，佢得4集嘅啫，佢得4集。咁佢 form 用咩咧？佢每一集咧都用一個一鏡直落啊，即係一個叫 continuous take 去做呢樣嘢，係真正嘅係真嘅呢個一鏡直落。咁我喺呢個頻道裏邊，我都之前講過啦嚇，即係話即係電影發展以來，咁啊梗係有呢個嚇曾經用一鏡直落講古仔嘅一個電影啦。咁你最近呢套啊，咁但係都好多年前啦，呢套講第一次世界大戰電影嗰度，1917年已經係一鏡直落嘅咧，但係佢就係扮一鏡直落嘅，其實佢就絕非一鏡直落。佢每一個好長嘅場景係一鏡直落嘅，但係佢由大約即係10多個場景組合埋一齊，好似一鏡直落嘅一條片咁樣樣。但係佢就唔係一鏡直落嚟。咁當然我之前都講過，某啲荷里活電影都嘗試係某啲 sequence， 即係某啲場節裏邊咧用一鏡直落，但係都係假嘅，因為嗰陣時好多時咧佢俾呢個菲林限制咗。因為一卷菲林，就算我哋用大菲林，我用大菲林去製作，咁都即係一卷大 roll 叫做大 magazine，一大片盒，你大都行10分鐘嘅啫。即係其實佢嗰個物理上面限制咧，你10分鐘你點都要完㗎啦。咁即係話你10分鐘裏邊一鏡直落咧唔係難，但係多過10分鐘咧，多數係假㗎啦。就係話佢有通常呢種啲暗位啊、轉角位啊去連接咗呢個所謂造就一個一鏡直落嘅感覺，而並非真正一鏡直落。而呢一次又唔同，呢次咧。佢就真係用一鏡直落去拍每一集，咁所以你4集戲咧，其實得4個鏡頭嘅啫，係真嘅喎。你睇翻落去啊，佢4集戲就得4個鏡頭。咁佢點解用一鏡直落呢樣嘢咧？咁當然啦，其實咧呢個當然係你拍嘢嘅時候，即係都係一個 gimmick 嚟嘅嚇。咁但係我諗佢用一鏡直落最主要原因咧係咧，佢係好想你去睇佢哋嗰個心理變化。呢套咧，但係開宗明義講咗咧，係一個叫做犯罪心理劇嚟嘅。咁所以佢個劇裏邊咧就不斷咧係比較係多咗對白啊，多咗演員嘅演繹，去顯示佢嘅心理變化，咁呢一種嘅製作咧，如果佢唔揾到一個好相應嘅講故仔模式嘅話咧，好多時你會覺得悶。係真係會，因為佢係好似你係一個在場嘅旁觀者咁樣，即係呢種叫做 immersive 嘅一種沉浸式嘅觀賞。因為如果你想觀眾真正去細味呢啲心理學，即係心理上面嘅對白嘅話咧，佢就好似個旁觀者咁樣喺度聽住睇住成件事情發生。咁所以佢揀呢一鏡直落係有啲原因喺度嚟，咁所以呢度睇嘅時候咧，你觀眾先至可以比較代入啲，好似真正嘅旁觀者。你唔係佢等緊一個劇情發展，你真係想去理解嚇，一齊去聽中間嗰個變化。咁呢個劇好聰明，就係用呢啲咁嘅方式啦。咁所以一路以嚟咧，佢都做到，我都幾做到呢。即係佢每一集裏邊咧，佢首先都會係一啲事件嘅即係嗰個佈置啦咁樣，然後慢慢通過對話，通過佢哋嘅心理狀態咧。可能你會即係你鋪墊咁樣，好似佢有得慢慢地，唔係好多嘢發生。到突然之間每一集裏邊咧，都會有一個 shocking point，令到你可以覺得喺呢個沉浸嘅過程裏邊咧，你就見到即係佢想顯示嗰個心理變化啦。咁我睇嘅時候咧，
即係令我最大嗰個感受咧，就譬如我睇第二集嗱，其實分4集。佢第一集咧就係講呢個兇案發生咗之後，就去咗警察局裏邊審問啊。咁真係的而且確咧，佢跨兩笪地方，或者一個屋企，跟住上埋車，經過車程，個車程唔好耐啫，5分鐘左右咧就去到警察局。跟住大部分時間就喺警察局度發生啦啊！即係第一集嘅主點就係警察局，就係審問。第二集咧喺學校裏邊發生成件事情，學校即係有啲警察就去查案。就查翻佢哋即係當中其中會有涉案嘅其他同學。咁呢集裏邊我最大嗰個驚喜係咩咧？就係佢個警察裏邊咧有一個仔，其實唔關事。嗰個仔咧佢都係呢間學校裏面讀書。咁其實嗰個警察同嗰個仔咧就本身嗰個關係咧就係似好非好，又似非好啊似好好。即係其實佢哋溝通唔係好多。佢都勉強知個仔要咩嘢，但係佢哋即係總之個爸爸就對個仔有要求，個仔想要嗰樣嘢就並不是爸爸想要求嗰樣嘢，即係類似呢啲咁嘅代溝啦嚇。但係去到尾嗰日喺個學校裏邊咧，嗰個仔咧主動揾咗個警察爸爸講一樣嘢，佢點解啊？佢唔忍心睇住爸爸咧喺度盲頭烏蠅咁查案。咁呢下個爸爸咧好 shocking， 即係覺得喂，我係警察，我係好有經驗嘅喎，我點會盲頭烏蠅？跟住就係嗰個仔講出俾佢爸爸聽呢件案嘅關鍵，個關鍵就係呢個 term 啦，就係呢個咧。非自願性嘅單身啊，非自願性單身呢個 term 咧，原來佢爸爸只係好似略略聽過，未完全聽過。原來呢個 term 咧喺啲小朋友界裏邊，啲年輕人界咧就好即係好盛行嘅，已經係好行嘅啦，已經係。但係啲大人唔係好知道，佢話知知地啦咁樣。但係你照字面解唔係好難，因為非自願性單身咯，即係有啲溝唔到仔、溝唔到女嘅嚇，嗰啲剩女剩男啦，佢哋當然就非自，其實佢哋非自，即係佢哋唔係我專登，我係揀單身，唔係，即係話我唔係嘅，我好多女嘅，好多仔嘅，但係我唔中意我中意單身，我享受單身，唔係呢樣嘢。嗰啲其實咧係溝唔到仔、溝唔到女嘅失敗者嚟。咁咧仲有一個8-2法則，8-2法則咩就話80%嘅女仔啊，就俾2成嘅男，即係只會俾2成男仔吸引咗嘅啫。咁其餘80%嘅男仔都係失敗者嚟嘅。咁你冇問題啊，你實行咗呢樣嘢，但係咧原來13歲呢個男主角仔咧，佢就係俾人嘲笑，就係呢個非自願單身嘅呢啲失敗者。其實套戲裏邊都係好醜樣，其實我覺得一啲唔醜，都好靚仔呢個13歲嘅細路仔，好靚仔，好精靈，好有神韻真係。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其實就未得夠說服力，即係其實佢靚仔嘅嚇。咁啊，但係當然啦，佢譬如示愛過嗰個女仔，嗰個女仔唔中意，話佢失敗者諸如此類咧，所以先係將佢殺咗佢嘅。但係最嗰個 shocking 嘅令到你咧，呢第2集佢處理得好好嘅就係咧，嗰個警察嗰個兒子話俾佢聽，你一路盲頭烏蠅，你都搞錯方向，即係搞錯利益啊、仇恨啊嗰啲嘢。最終最底因素佢哋搞唔到嘅就係咧，就係呢個非自願單身呢樣嘢令到呢件事發生咗嘅。咁啊，突然之間佢哋摸清咗啲嘢啦。咁當然摸清咗呢樣嘢，佢揾到個動機啦，好似揾到個動機。但係當然其實對呢件事嗰個水落石出冇乜特別影響，因為呢個女仔嗰個即係當中嗰個受害人嗰個女仔真係俾呢個男主角殺咗嘅，呢個男孩子殺咗。咁但係佢通過咁嘅講古仔形式咧，就突然之間我喺第2集裏邊咧都有種 shocking 嗰種感覺，即係話我哋一路睇住一路俾佢帶兜圈，唔知你見到好多人即係講啲大話咁樣兜兜轉轉之後，突然之間你先發覺原來細路仔嘅世界完全唔係我哋想象嘅世界，喺嗰個 moment 就揭示出嚟啦。揭示咗之後咧，你發覺原來咧即係個震撼力就嚟到呢度啦。你一路以為你好明白嘅嘢咧，完全唔明白。好啦，去到第3集嘅主境咧就成套劇都喺呢個警察局入邊嗰個審問室啫，就係喺呢個即係鑑證科有個心理評估，去評估下呢個細路仔究竟個心理狀態係點樣樣。而呢一集咧嗰個好得意地方就係咧，亦都係一個大人，佢以為自己好有經驗啊，好有即係處理啲事情嘅能力，去到一路嗰個對答調翻轉，嗰個上風係細路仔。佢最後咧係崩潰咁滯，即係最後你估唔到咧，崩潰嗰個唔係細路仔，係嗰個心理評估專員係崩潰咗嘅。其實咁啊，即係呢啲心理變化咧，佢哋都係通過呢個一鏡直落咧去處理咧，令你慢慢去，令你有耐心啲去睇呢樣嘢啦嚇。咁啊，第4集咧就係講佢哋翻去家庭啊，13個月之後翻去家庭，
咁啊呢個家庭究竟有咩影響咧？即係話原來喺個小社區裏邊咧，都有啲人去竊竊私議佢哋啦，即係話佢哋係一種某種嘅變態咁啦嚇咁啊，所以對個爸爸媽媽對個姐姐都好大壓力。即係呢13月以嚟，原來對呢個家庭即係都未釋懷嘅，咁一個心理描寫啦，即係話嗰個爸爸就去到呢刻就有啲後悔咗自己，一路以為自己對個仔好好，其實一路佢都冇真正關心個仔，即係話一路用自己嘅方法去淨係去同個仔相處，淨係教導個仔，以為咁好教，原來根本佢活咗喺另一個世界裏邊。即係如果用框嚟計咧，就呢兩個框框，佢有個框框，呢兩個框框係從來冇重疊到嘅嚇，就係咁樣樣。咁啊，成套戲咁就由於係咁樣做到一個叫做所謂神劇效應啦，咁啊做到呢樣嘢啦。咁好啦，咁啊我又講講即係我嘅睇法啦嚇。咁就係嗱，正如頭先所講咧，就呢個並不是一個會好似一般劇嗰種走向，即係佢唔會有一個好特別嘅起承轉合，即係佢起承轉合佢唔會俾到咩嚟，即係其實基本上邊呢種劇咧係唔需要起承轉合咁滯，即係同你一般接受開嘢少唔同。咁亦當然可能同你一般接受開嘢唔同之後咧，即係大家會覺得有啲新意。咁但係第一樣我成日所講咧，已經頭先講過呢一種咁嘅，即係沒有特別起承轉合，即係冇明顯嗰種講嘅方式嘅話咧，呢種套路特別仲要係貼近翻呢個社會嘅議題啊、生命啊咁呢樣嘢咧。喺個商業運作上邊咧，就唔係咁好去重複嘅，即係話雖然而家佢講緊呢個混沌少年時咧，就會想開第二季，會開第二季，但係如果第二季佢照樣重複翻呢種方法嘅話咧，就好似魷魚遊戲咁樣樣咧，去到第二季咧，啲人好容易會失望咗，因為你第一次嘅點子最特別嘅點子出咗嚟，已經係嚇，即係嗰種無論講古仔嘅方式，呢種題材，當你去重複嗰陣咧，其實反而唔係咁容易做。咁呢啲亦都係好多時候商業主流嗰種失敗因素，即係話你 Marvel 第一集鋼鐵俠好好睇 ，Transformer 第一集好好睇，到你第二集嗰陣，你嘅期望指數已經係做咗啦。佢有冇再新嘢俾你去期望咧？係冇咁容易做出嚟，即係包括呢啲劇都係。咁呢啲劇佢對比喺視覺衝擊嗰啲主流電影，我覺得更加難咧，就係咧，你再係咁樣去做嘅話咧，除非你嗰個議題同埋你講古仔嘅方式，再令到觀眾係再一次沉浸入去 shocking， 如果唔係咧，通常都唔係咁容易做啊。咁所以又睇下佢真係開到第二輯啦。咁咧第一樣嘢咧，咁咧第二樣嘢就係咧，啲人咧，哇佢有種迷思就係我成日話好，無論製作人好觀眾都好咧，成日對呢啲一鏡直落有啲迷思嘅。即係我同過唔少嘅製作人合作過咧。佢哋對呢一鏡直落有啲迷思，即係覺得呢啲先係殿堂級要做嘅一次嘢啊！即係包括我哋香港啊，杜琪峰都做過喺大事件裏邊都做過一個一鏡直落鏡頭啦嚇。咁你話其實係冇難做咧？嗱呢兩樣嘢啦，如果演員嚟計咧，演員係幾過癮嘅，我覺得演員嚟計係幾過癮，因為咧個演員咧就好似由開始咧就一鏡直落，佢包括埋佢走位啊、佢嘅感情啊、個感情到唔到位啊，咁佢都要一定要做落去啦。其實喺演員嚟講好過癮。嗰啲拍攝團隊因為咁多嘢配合咧，其實都係好似好過，因為你唔錯得啊嘛，係咪啊？你最慘就係咧，特別呢1個鐘頭嗰啲劇咧，你做啱晒45分鐘，點知去到第48分鐘錯嘅話咧，仲要勁錯喎嚇！其實佢哋錯裏邊佢已經係即係預咗某啲可以錯噶啦，但係你勁錯嘅話，錯得太離譜嘅話咧，係咪你將之前48分鐘都抹走晒咧？嗱，咁你就要一個問題。咁即係話佢呢個團隊嘅製作上邊咧，佢哋就原本嘅預算咧就係拍5日。每日拍2 take 就上晝1 take 下晝1 take，即係原本係拍10個 take 左右啦。但係 turn out 佢哋有時都唔止，因為有陣時可能拍到一半已經彎咗啦，就直情 stop 咗佢啦。即係如果你去到第10分鐘已經錯得好離譜，覺得唔好再留啦，咁你不如 stop 咗佢啦。咁所以咁你大法睇翻咧，佢哋呢4集裏邊咧，竟然有一集咧係第2 take 就已經用得噶咯嚇，好似係第1集，第2 take OK 咗咯。咁咧大部分嘅集數咧都用咗10幾 take，即係13 take、16 take 咁都有嚇。咁你話咪好難咧？我呢度攞個比喻啦，其實係演員一直落做個零鐘頭戲，咪等於做舞台劇咯，係嘛？舞台劇更加長嘅喎，歌劇更加長嘅喎。你要見個舞台劇，一個演員舞台劇裏邊咧，佢至少做個半鐘喎，2個鐘頭舞台劇都有嘅喎。咁你個演員可唔可以 handle 一個半鐘頭嘅舞台劇？冇問題㗎，係咪？更加唔好講以前我粵劇啦嚇，粵劇未有呢個電影之前喺舞台做嘅啫嘛，一套《帝女花》3個鐘嚇，任劍輝白雪仙，包括其他歌詞都記埋喎，歌詞記埋喎。
嗰啲唔係對白喎，唔係你可以隨意發揮講長講短嘅對白喎，仲係歌詞喎。所以其實唔係好難嚇。即係換句話嚟講，你將佢哋而家混沌少年時每一個鐘頭，你搬上一個舞台上邊，你個景用 VR， 即係會轉景嘅轉景嘅，其實佢哋好容易就喺舞台上面做翻出嚟嘅咯。咁所以演員係過癮，但係你個難度咪咁高咧，咪彩排啫嘛。即係彩排好簡單，永遠都係咧，佢哋首先就喺一個廠裏邊排晒佢啲走位，模擬去走位，即係話啊，通常要5分鐘咁樣樣，然後跟住咪去到景排咯，去到實地度排咯。咁好似佢哋咁樣，佢哋通常都係話預咗排大約5日，就再 shoot 5日。即係話應該咁喺個廠裏邊排咗10幾日，跟住喺個模擬嘅景裏邊又排5日，跟住去到實景裏邊又排5日，跟住咪拍5日咯。咁啊調翻轉個好處喎，佢哋唔需要後期剪接噶咯喎，差唔多已經係，即係你成個鐘頭嘢，因為一鏡直落啊嘛。咁即係話你喺開頭可能辛苦咗少少，但係全部人好過癮喎，好似喎，但係去到拍嗰陣咧，其實拍一剔，完全唔使後製咁滯，完全唔使後製咁滯。除非有啲嘢就係、多咗啲穿崩啊，走唔甩啊，個剔好靚啊咁樣，佢哋就抹咗嗰啲咁嘅所謂穿崩啦，基本上冇乜特別。咁喺第二集裏邊咧，第二集學校嗰度咧，佢甚至由呢個地面嘅 shot 變咗航拍 shot 添。咁其實都冇難，因為而家器材做到啦嘛，係咪？所以你話而家係咪咁神咧？即係我覺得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即係因為你再用翻我個舉法就係、是。佢同舞台劇冇分別㗎，其實佢都係只係佢走嚟走去咁解啫嘛，即係佢個複雜咗就係會上埋車上埋樓梯啫嘛。你好似以往好難嘅嘢，而家冇咁難咗，因為而家個科技嗰啲器材係幫到佢做得到呢樣嘢啊，咁就係咁咯。所以咁，但係我調翻轉講咧，其實我初時我一聽嘅時候咧，我未即刻睇呢樣嘢，因為我覺得第一樣嘢對我嚟講咧，一鏡直落唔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賣點，同埋一鏡直落咧好多缺點啊。呢個我想講咧。其實呢套劇嚟講咧，對我嚟講咧，唔係一套神劇嚟嘅，即係佢有 talking point，因為佢嘅 talking point 咧係比較係社會性嘅嘢，喺個心理上面係家長對佢哋自己嘅仔女嗰種關心，即係好多家長睇落係好過癮啊！咁但係當我唔係一個子女嘅家長咁樣，我係當一套正經嘅劇去睇咧，其實對我嚟講唔係咁神劇。佢當然有啲佢嘅處理心理因素處理係不斷一層層咁上我會欣賞呢個處理嘅，但係去到尾。嗰種即係一鏡直落嚟講咧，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好嘅賣點嚟。即係第一，我都做過；第二，即係呢種鏡頭裏邊咧，有個你知道咧，就係一定好多有缺點。最大缺點乜嘢咧？就係佢為咗一鏡直落咧，就多咗啲無謂嘢。即係你夾硬一鏡直落，即係譬如就算你睇等大事件，杜琪峰，我哋即係都香港嘅大師啊，佢一鏡直落裏邊咧，你見到佢啲大廈你 pan 嚟 pan 去咧，即係好多呢啲咧。冇乜內容又冇乜信息鏡頭，佢做咗一個連接，即係佢通過一個 pan 移動只係做咗個連接，而跟住好多動作咧好慢，即係譬如你見到任賢齊落樓梯咧，佢哋為咗就呢個鏡頭咧，其實佢嘅動作係唔爽快嘅。咁呢啲都係好多時一鏡直落嘅一個缺點嚟。咁呢套戲你見得到咧，一鏡直落裏邊咧，你見到好多人行嚟行去就係咁樣樣，即係佢哋由呢個房去轉去嗰個房。咁小不免咧要通過啲動作行，即係佢好多時呢次進步咗少少，佢就唔會無端端 cam 埋自己喐啦，就有啲人係帶動咗啦，譬如跟呢個人行過去咁樣樣，跟埋個人過翻嚟咁樣樣，譬如跟主角去咗呢個汽水機，又跟佢行翻嚟。但係小不免都好多人行嚟行去，咁特別第4集嚟講咧，佢哋由屋企咧去呢一個五金工具店嗰度咧上埋車添，咁上埋車之後就弊啦。即係成場喺個車裏邊，成差唔多10分鐘之內啦，5至8分鐘點都要。咁啊鏡頭喺車裏邊咧，淨咁 pan 嚟 pan 去 pan 嚟 pan 去，就係喺個內容對白上面咧，就係講翻佢哋嘅家庭事咯。咁即係話你可以撞喺回味又得，撞喺種劇情嘅鋪墊又得咁樣。但係呢啲其實即係話唔好聽咧，就我覺得個節奏係慢咗嘅，其實冇乜謂嘅。即係如果你唔係要堅持一鏡直落嘅話咧，呢啲鏡頭咧。佢只會好精警地幾個對白出咗嚟嘅，但係結果好多呢啲行嚟行去啊，比較冗長啲嘅對白啊，係咯，即係咁嘅樣。其實係有啲對白冗長咗，因為我好多朋友睇完翻嚟之後咧，佢哋發現有啲集數係幾悶啊，中間係，因為如果你唔係好去細味佢嗰啲心理變化嘅話咧，或者你基本嗰刻你有啲嘢分神咗，因為你唔喺戲院睇啊嘛，你喺 Netflix 嗰度睇啊嘛。你分神咗少少嘅話咧，嗰啲對白咧，你翻嚟佢好似冇乜變化咁。譬如嗰個心理學家一路審問啊，嗰個劇中嗰個男主角咁樣，你一路覺得佢嘅變化唔好大，即係好似總之嗰個細路仔咪
由呢個開始好似好合作咁，又越嚟越猛咯嚇，咁啊你就係見到咁嘅嘢咯。你如果唔係喺戲院睇嘅話，呢一種嘅變化可能你會忽略咗。咁所以呢喺單鏡下邊咧，即係一鏡直落下邊咧，就好容易成為即係冗長咗啦。特別你行嚟行去，其實即係夾硬要揾啲對白嚟講啊，即係嗰隻啦嚇。咁我諗你睇落你會明嘅其實係。咁啊呢一樣嘢係佢嗰個即係打折扣。其實對我嚟講咧，佢唔係用得最好。即係其實話，如果你想沉浸式一樣嘢。其實所以一鏡直落咧，我哋就唔係淨係單止去 amazing 咧一鏡直落呢個技巧，而仲有一個因素我哋好重要，但係佢哋忽略咗嘅，就係其實佢係一種實時嘅效應嚟嘅。嗱，即係譬如實時效應咩咧？就係如果大家記得有套美劇叫 24 24嘅話咧，佢就係每一集1個鐘頭，一個鐘頭係實時嘅。佢24個鐘頭就啱好一日就24集。咁喺實時裏邊發生嘅嘢咧，就應該係咧，我哋就係同樣一齊去感受，即係話我哋觀眾同你睇嗰時咧，大家都係1個鐘頭嘅啫，其實係1個鐘頭1個鐘頭，即係演員1個鐘頭就等於我哋1個鐘頭。我哋冇多到，亦都冇少到，我哋唔會有flashback， 我哋唔會有佢嗰個歷史，除非佢講出嚟嗱。即係所以應該係我哋要沉浸喺大家呢1個鐘頭裏邊同時發生嘅呢樣嘢。但係我覺得呢個劇佢冇好利用呢樣嘢，冇好利用呢樣嘢，佢真係淨係去咗1個鐘頭裏邊。咁點解係冇好好利用咧？即係其實如果我哋呢個一鏡拍攝裏邊咧，好多時係限制咗咩咧？就係限制咗我哋嗰個觀點嚟，已經係，因為好多時我哋觀點咧只係跟住攝影機啫，攝影機去邊就去邊。但係如果你諗下，你係佢並不是呢個一鏡拍攝嘅話咧，喺個敘事上邊咧，好多時係多角度同埋多場景嘅，多空間嘅。即係換句話嚟講，其實佢可以喺呢邊審問緊嘅小朋友，屋企嗰邊有事發生，又或者呢邊審問緊小朋友。其實隔離個房審問緊另一樣嘢，即係我舉個例嚟講，就係呢邊審問緊小朋友，隔離咧原來審問緊一個小偷。咁樣其實咧呢件事可以同時發生緊噶嘛，但係當然如果審問小朋友嗰邊就唔知道隔離發生咩事啦，係咪？除非你導演會講嘅啫。咁但係如果你攝影機你兩邊都去下，唔係去一啲好似無鬼位咁跟住個人去食啲嘢咁樣。但係去到尾，你發覺，咦，原來隔離個小偷咧，佢有另一個版本見到呢件事情喎。即係你係咪可以後邊再將唔同嘅線索糅合埋一齊咧，而唔係淨係咁單一視點？即係話可唔可以用一部一鏡直落嘅鏡頭，都 create 咗唔同嗰個敘事場景出嚟咧？而呢唔同嘅敘事場景都係可以對翻呢件事有一種叫做即係畫鬼腳嘅效應咧，可以即係收納埋一齊咧。咁我覺得佢係冇做到呢樣嘢，我都冇做到呢樣嘢。但係因為點解咁講咧？如果好多時電影裏邊咧，佢只係做一場戲做一鏡直落咧，佢係唔需要做呢樣嘢嚇。咁但係如果佢一成集，即係成1個鐘頭裏邊，佢係咪可以佢多翻多一個即係 point of view 嘅講故仔咧嚇？係咪可以多翻唔同嘅事情去發生咧，而唔係淨係單單喺呢沉浸咗呢件事情裏邊咧？咁所以我覺得佢係限制咗咯，即係所以呢個係一個一鏡直落嘅限制嚟。咁當呢一鏡直落咧，佢會有一個製作上面優點咧，就係你大家唔會再見到 multi camera 噶啦，唔會用2機拍、3機拍、4機拍、5機拍，唔會噶啦嚇。就算佢無端端變咗空拍鏡頭咧，都係嗰部機嚟嘅啫，即係上個航拍機嘅啫，其實係嚇咁嘅樣。咁至於點樣上得到咧，就可能我會有另一條片去講呢樣，即係佢個拍攝上邊嗰個點樣運作去講啦嚇。咁但係咧，就譬如呢啲一鏡直落仲有限制就係咧，佢最大限制係咩咧？佢冇咗一種。即係冇咗一種好意境嘅鏡頭，即係如果你唔用一鏡直落嘅話，咁導演就可以多啲唔同嘅角度嘅鏡頭咧去講一個故仔。咁有陣時會發現有啲空鏡啊，或者有啲人去沉思啊，即係一啲比較冇咁好似關係冇咁直接關係嘅鏡頭咧，喺某啲嘅作品裏邊。但係呢個一鏡直落呢套咧，混沌少年時係冇嘅，因為成日喺度跟住啲 happening， 跟住啲嘢發生緊。咁啊，所以你唔會見到一啲好有意境嘅鏡頭，唔會見到一啲好有象徵性嘅鏡頭，冇咁多。你基本上冇乜，甚至係冇乜呢啲鏡頭嚟，已經係啊，即係都係好跟住件事情發生喎。咁所以我覺得佢呢樣嘢係限制咗佢。但係可唔可以突破咧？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可以突破埋呢個咧，我就會覺得佢係神劇咯。但係依家佢冇，佢做唔到呢樣嘢。咁我最後講咗少少就係科技上邊咧。咁呢套咧，佢就係用一個DJI 嘅攝影機去完成嘅。咁咧，其實你話而家已經可唔可以做得到啦？以前嚟講咧，喺菲林年代有個限制，我都講咗咧，因為菲林最長10分鐘。但係菲林咧，曾經於何時咧，
都有個已經單鏡直落㗎啦，係真真正正一鏡直落1個鐘頭嘅一個片嚟嘅。最經典一個嚟自俄羅斯攝影師嘅，佢一個 Steadicam operator， 咁佢做咗一個1個鐘頭嘅片嚟嘅。咁但係佢要做少少手腳嘅，即係譬如佢拍呢個菲林。咁咧，本來菲林就係4:3啦嚇，咁佢就唔用盡呢個高度嘅，佢就將佢變咗做一個闊銀幕嘅，或者即係而家我所講16:9啦。咁變咗個菲林咧，佢咪可以將佢喺1:2咧，即係個高度上邊。咁但係因為本來個窗口唔同咗，即係個格數唔同啊嘛，佢就特別要改埋嗰個格數，即係令到譬如一個特製咗個菲林都好啦，30分鐘嘅菲林套咧咁大個啦，咁大盒菲林，佢可以拍到係1個鐘頭，即係原本拍30分鐘變1個鐘頭。最盡嘅已經最盡嘅啦，已經係嗰陣時候啊，即係以呢個菲林計。咁而家冇問題嘅，而家你發覺你攞架單反去咁樣，佢都拍得到㗎，因為你只要有電咪得咯，你夠電，你個 storage 夠，即係你個儲存夠，佢幾長都拍到㗎。咁但係最緊要就係一樣嘢就係佢唔好太震咯，因為太震咧觀眾會好難受。即係如果大家你有記憶嘅話，譬如有套戲叫 Coverville 啊。即係用呢個主觀鏡頭去影呢個異形襲地球嗰日子嘅，真係震到你眼都花埋，真係佢又唔會。咁所以而家佢多嘢就係DJI 出啲做一部機叫 Ronin 4，呢部機咧佢又係避震嘅。但係你話咦而家唔新㗎而家唔新㗎，因為而家你就算一個單反都做到避震㗎啦嚇。咁你甚至有啲 Osmo 嗰啲 camera 細個呢啲，佢都做到避震㗎啦。咁但係因為佢一部大機，一個主機，因為佢係一個始終拍電影嘅。佢出嚟 quality 幾好喎，我估唔到。雖然我睇呢個 Netflix 睇，即係雖然唔喺戲院睇，但係佢嘅顏色佢出嚟嘅表現係幾似而家我哋用緊嘅電影機。咁佢嗰個唔同嘅避震咧，就唔係成部機避震啦，佢整間鏡頭都避震。咁除咗 DJI 做呢個航拍機好咧，佢做啲 gimbal 嘅 gimbal， 即係話嗰啲避震器係做得好好嘅都係。咁變咗佢唔需要話去防震成部機，淨係防震嘅鏡頭咧，佢就可以簡單啲咯即係可以輕身啲。所以部機咧唔大部。佢唔大部嗰部機即係連埋電池、連埋儲存、去埋鏡頭咁咧，佢都可以係做到細部啲。咁你細部啲，你先可以上到車跟住轉咗個航拍飛機上樓因為英國碌都冇大噶嘛，即係佢始終啲樓梯好窄，佢全部去得晒。咁呢個係第一個嗰個即係科技上面幫到佢啦。咁而科技上面幫到佢咧，唔單止呢部機嘅體積追得做得到，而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嗰個對焦系統咁呢度咧我就唔太詳細講，會另一集嗰度講嘅。咁呢個對焦系統咧，以前嚟講咧，最初出咗第一代嘅菲林機咧都有自動對焦系統。嗰個我哋叫做 active 嘅一個 autofocus， 即係主動對焦系統，即係通過喺個機上面咧，佢有一個 device 去發射啲出嚟，發射啲咩就係 ultrasonic， 即係超音波，一係就IR 紅外線。咁通過射出去撞翻嚟嗰個距離咧，佢計到咧究竟係距離幾多，再去有一個指令咧。去控制個摩打，去控制啲鏡頭去轉 focus 嘅。咁但係呢一代咧，呢種主動式嘅咧，佢有佢嘅唔好處。咁我呢度唔講字啦。咁又講翻就係後來發明嘅咧就係被動式。被動式就係咩咧？就所謂而家喺個 image sensor 裏邊做嘅咧，就包括呢個即係最新嘅咧，就係呢個 face detection， 即係上位對焦嗰度咧，就喺個 sensor 個光線入嚟之後咧，佢計算嗰個光嗰個。即係佢分咗左右兩個 feel， 去計個重疊嗰個時間咧，去計佢嗰個距離。咁但係呢種被動咧就會有個唔好處，被動式咧就好睇翻嗰個廠家，即係譬如，所以你會發覺 Canon 有 Canon 自己嘅對焦系統 ，Nikon 有 Nikon 自己嘅對焦系統 ，Panasonic 有 Panasonic 對焦系統，佢哋未必可以共用，即係未必兼用得到。咁但係拍電影唔可以啊嘛，睇下你想盡量用啲靚電影鏡頭嘅話，你就要發展到系統出嚟咧，可以俾佢兼用。咁 DJI 咧，佢就呢個。Ronin 4裏邊咧，佢多咗個對焦系統咧，就係主動式嘅。今次咧就再唔係 IR 即係唔係紅外線或者 ultrasonic，係一個 laser 向雷射光嘅，因為更加快。同埋個雷射光咧係包括我哋人眼同埋嗰個攝影機嘅 sensor 都睇唔到嘅。咁佢通過射出去，折射翻嚟，就計算得到嗰個距離，再去控制，再經過 device 控制個摩打去喐嗰個鏡頭嚟造成咗嘅。咁基本所以亦都係因為有啲科技進步咧，而可以令到呢套戲可以即係最後可以成功拍攝啦最後拍攝啦。咁就所以去到尾咧，即係我哋咁講，雖然呢度我會分享咗一啲我嘅睇法，咁但係呢套戲咧，我覺得都係即係不
不失為2025年一開始嘅佳作嚟㗎，即係佢喺2024年拍，2025年3月啱上架嘅啫嚇。咁我唔知道 Netflix 會唔會落架嘅，不過有興趣嘅咧，大家不妨快啲去睇下。咁呢次更加好啦，即係如果有 Netflix 係免費㗎啦，唔使入戲院啦。咁睇完之後有機會分享下睇法啦嚇，幫我同我哋一齊。好啦，今集講到呢度，多謝大家。